大家好，今集會同大家講下期貨。大家喺投資上主要接觸到嘅工具都係股票，不過坊間有唔同嘅投資工具，例如 ETF、信託基金、期權、期指等等。而有部分人會直接運用指數期貨嚟進行買賣操作。不過到底乜嘢係期貨？佢嘅優點同埋缺點又係啲咩呢？其實喺最初期貨概念誕生嘅時候，係以一手交錢、未來交貨嘅原理嚟到運作，主要係針對農產品嘅交收，意義在於對沖或者減低未來交易嘅風險。直至呢個概念被帶去金融市場，先至演變成而家不同嘅外匯或者指數嘅遠期合約。期貨可以隨住自己嘅投資眼光嚟進行買賣，睇好嘅話可以買升，睇淡嘅話可以買跌，靈活性十分之高。而且佢係一個零和遊戲，當你買入好倉嘅時候，一定要有對家喺同一個價格買入淡倉，交易先至會成立。所以喺你賺錢嘅時候，就會有人錄得虧損，道理反之亦然。而所有嘅期貨合約都會包含槓桿。以香港恒生小型指數期貨，俗稱細期為例，喺2018年12月6號收市嘅時候，當月期貨保證金係20,668，指數位置係26,156點。細期嘅每一點價值係10蚊，所以一張細期嘅總價值係261560蚊，即係以大約2萬蚊嘅保證金嚟買入價值26萬嘅貨。實際槓桿有12.65倍，而呢一個高槓桿就係優點之一。假設投資者認為後市會上升，而買入一張細期，如果指數當日上升300點，升幅只有1.14%，但係帳面利潤就會係3000蚊，盈利率高達14.5%。呢種只係需要幾萬蚊保證金入場，以小博大嘅特質就係期貨受歡迎嘅原因之一。另外，當大市下跌嘅時候，股票市場難以獲利，可以做淡嘅衍生工具就開始受到投資者嘅歡迎。有人甚至會開始放棄股票市場，轉戰去期貨市場嗰度炒高炒低。但係當然唔好忘記享受賺快錢嘅背後，亦都意味住可以因為睇錯市而快速咁虧損。特別喺市況大幅抽升或者下跌嘅時候，如果未能及時止蝕平倉，甚至被 call 孖展，就有機會將本金全數蒸發，甚至要補翻差價。所以我哋喺電視劇裏邊睇到因為炒賣而破產，甚至家破人亡，喺現實當中係絕對有可能發生嘅。最後大家記得要先衡量自己嘅風險承受能力，再決定係咪運用期貨嚟進行高槓桿嘅買賣。今集先講到嚟呢度，鍾意我哋嘅教學嘅話，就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下次再見。